今晚可唔可以嚟煮飯啊？好啊，我仲有，順便洗埋啲衫，晾埋啲衫得唔得？得。咁你陣間落街等垃圾嘅時候咧，順便買啲水果我食啦。好。我瞓陣先。咁我唔嘈你啦，我仲有，我肚餓啦。我煮咗俾你食。俾翻份糧我唔得，俾翻份糧我得唔得？反正唔俾乜都得。以後你煮飯得唔得？得。以後你洗衫、摺被、倒垃圾、買餸得唔得？得。以後我瞓梳化得唔得？呢個唔得。有人。